好啦，咁事不宜遲，咁而家呢段時間咧，我哋就好想邀請我哋嘅嘉賓咧出嚟聽下佢哋嘅分享啦。咁我哋首先咧邀請咧學傳嘅何國峰傳道，好嘛？咁咧可以請你咗啦。跟住我哋請播道神學院嘅Phoebe 傳道，好嘛？我哋歡迎。跟住咧，我哋又請陳守賢牧師，係啦，作為堂會嘅代表，我哋咧請一請。好啦，咁咧嗱，其實點解請佢哋嚟咧？其實就係因為咧，佢哋都代表堂會嘅代表啦，神學院嘅代表啦，機構即係年青人機構嘅代表啦。我哋唔係單單想我哋講啊，因為咧有時我哋做嘅嘢係咪對應到呢個世界嘅需要咧？其實我哋好需要 feedback， 好需要即係各界咧俾我哋有回應。而我哋呢個教更新嘅運動咧，希望大家一齊去參與。咁所以我哋咧而咧，其實佢哋幾位咧都唔係話同我哋好多合作嘅啫，係啦。咁所以咧係一個新鮮人喺度機構嘅新鮮人。咁佢哋聽到呢個嘅異象嘅時候咧，咁你哋大可以尖鋭啲嘅 feedback 下咧。咁你哋聽完之後，你覺得係咪回應到咧？或者有啲咩困難？咁咧就可以咧就同我哋咧可以去分享出嚟啦，或者 raise out 出嚟。可能你哋嘅諗法都係同台下嘅弟兄姊妹都好相似喎。咁不如我近啲啦，陳守賢牧師開始先啦，好嗎？好，大家好。我相信無論係我教會也好啊，好多教會都係嘅。你會發現好多信徒咧，其實係好攰嘅嚇，同埋喺侍奉裏邊咧係唔快樂、唔喜樂嘅嚇。佢哋會做，但係咧佢哋未必係好開心去服侍嚇。每個人都好攰嘅嚇。咁我接觸亞洲青年歸主會咧，其實一次嘅啫，就係參加佢哋嘅好感生活館嘅一個嘅使命規劃嘅一個嘅講座或者一個 workshop 啦咁樣。咁當我同我執事，因為我發現我教會嘅執事咧都係好疲累嘅嚇，同埋都係好冇乜起勁啊咁。咁我當我去同佢哋講，喂，我哋有個即係 team building 嘅呢個嘅 workshop 嘅時候咧，佢哋第一個反應就話：哇，又嚟啊，牧師，係咪嗰啲又要去到騎晒膊馬啊？或者俾紮報紙你搭個塔邊嘅豆糕啊？即係嗰啲咧，即係佢哋已經諗到呢啲嘢嘅。咁其實我都驚㗎喎嚇。咁但係咧，我去到帶佢哋去到呢個好感生活館嘅時候咧，哇，個感覺啊係完全唔同㗎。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啊？嚇！你去過嘅時候，當你一入到去，嗰個環境係好舒服嘅嚇。並且最吸引我嘅好多黑膠嘅唱片。哇！我以前係做 DJ 嘅嚇，即係喺唱片房嘅嗰個嘅經歷感受，竟然喺呢個嘅好感生活館裏邊睇到啊！即係你個 DJ，即係你嗰啲黑膠呢度揀出嚟嘅時候咧，好似尋寶咁樣嘅嚇。即係無論係我也好，或者係我嘅弟兄姊妹嚇，每一張唱片其實代表一啲嘅回憶嘛。即係歌曲最惹人共鳴。我覺得呢個生活館帶俾我哋好多嘅共鳴，尤其嗰個唱盤，哇，不得了！嗰日我記得咧，即係打開個唱盤擺喺度，隻碟落去落唱針嗰下咧，哇！出邊嘅大嘅窗口嗰陣陽光射落去個唱盤嘅時候咧，靚到不得了。嗱，咁呢個好緊要嘅，即係我覺得其實福音也好，或者我哋服侍也好，嗰種嘅共鳴感，嗰種嘅歡樂係好緊要嘅嚇。同埋嗰次嘅workshop 嚇，咁啊曹牧師好好啦，透過即係香水嘅香味啊，教我哋沖咖啡嘅道理啊，俾我哋深深體會到原來侍奉或者我哋嘅 team building 唔係咁乏味嘅啊，原來係可以好有共鳴，好有快樂。咁我覺得啊，其實的而且確今時今日我哋需要呢樣嘢。即係頭先我好睇到成個 PowerPoint 同埋蔡牧師嘅分享，我哋好需要揾翻我哋每一個喺上帝喺我哋生命當中嗰種嘅召命，嗰種嘅位份，嗰種嘅負擔。嗱，今日點解我哋咁攰咧？因為我哋揾唔到啊！我哋係聽話，我哋知道被委派做好多嘅嘢。但係如果當我哋知道原來我哋所服侍嘅崗位也好，我群體也好，我哋係知道原來上帝係俾我哋呢個負擔，
呢個恩賜好唔同啊！就正如我揾到一隻唱片，即係每個人需要揾翻自己隻唱片啊。原來嗰張唱片係上帝係為你度身訂造㗎。嗰12條 track、12首歌，原來係人生嘅唔同嘅軌跡，你跟住上帝去轉啦。你人生嗰個歌曲會好美麗、好動聽。咁所以我覺得無論如何，你點都要去一次好感生活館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啊！會俾你去休息，俾你去學習，俾你去開你嘅眼界。基督徒唔係咁悶嘅，基督徒係可以好有品味嘅，同埋好快樂嘅。呢個我分享。多謝我牧師好似幫我哋賣咗廣告。好，咁我問下 Phoebe， 係 Phoebe 傳道，你睇下又會尖鋭啲啦。好，咁我代表播道神學院咧，同大家打個招呼先。都想問下咧，在座有冇讀過播道神學院㗎？哎呀，呢個我師弟嚟㗎，都又唔多，係唔算多。咁有興趣就嚟睇下我哋嘅課程啦，係啊。咁咧好有趣，我尋日咧就同一位老師神學院嘅老師傾偈，咁佢就話俾我聽，教會最近發生咗啲事，咁係咩事咧？佢就話咧有一位嘅領師，佢就就喺播道神學院 take 咗一個 course， 就係讀呢個崇拜嘅，即係崇拜訓練領師訓練咁樣，係證書課程嚟嘅啫嚇。咁佢翻到去領師嘅時候咧，就開始廿文廿武啦。你哋教會有冇啲人咧，就恃住自己讀過1、2個神學 course 咧，就覺得喂，我叻過你啦，識唔識嘢㗎你？咁佢話呢位領師咧就開始廿文廿武啦，就甚至講話佢咁樣帶先係最好嘅，佢呢個方式就係最咩㗎啦，即係語氣間咧嗰種嘅驕傲，嗰種嘅自大，令到弟兄姊妹好難受。咁弟兄姊妹咧就將呢一個嘅感受咧話俾我嘅老師聽，因為我個老師就係呢間教會嘅。老師都好難過，老師話唔係我教嘅，係啦，唔係我教嘅。但係有冇呢啲人咧？梗係有啦。嗱，真係好老實，讀個神學 course 有幾難啫？好容易，你有幾百蚊就報㗎啦，係咪？就讀得。但係讀完，我諗神學教育最危險嘅一樣嘢就係令到人有神性冇人性咯，係咪啊？或者以為自己好巴閉咯。咁點解我讀神學咧？神嘅說話一定係要學嘅，係高深嘅學問。點解我揀播道神學院咧？就係因為有好嘅榜樣，我見到係不一樣嘅。頭先我哋講嗰個做個 mentees 咪，大家入 input 好多問題咧。有一啲重複嘅字眼，我就係講 AI 啊，係咪啊？而家 AI 係一個呢個世代好大嘅挑戰。同樣啫嘛，其實今日讀神學已經同唔好講話10年前啦，同2年前都唔同噶啦。2年前我哋如果要攞啲 reference 查神學嘢咧，真係要入去神學院個圖書館揾到嗰本書先至揾到嗰啲嘢。但係而家你撳幾個掣 AI 都答到你，雖然嗰啲可能係錯㗎啦，大家真係唔好靠嗰啲都要嚟神學院圖書館嘅。但係易咗好多啊！就算你查經，我而家查經咧，去同弟兄姊妹查經咧，喂，個年輕人拎起就話啦 Phoebe 傳道，我查下嗰個字嘅原文係咩解釋先。喂，2秒就話俾我聽啊！我希臘文係咁嘅，嗱佢就乜嘅動詞咩詞，使乜佢就會覺得我使乜讀啫？係咪啊？係，所以今日神學教育都要變啊！我哋係咪仲係好自高自大咁話俾人聽？我有嘅知識你冇啊！你嚟啊！話俾你聽啊！嗰啲冇用。咁講翻頭先，我話我點解要讀神學？我都係一個幾有主見嘅人。我又唔覺得我入咗去讀，我會你會教到我啲乜咯？除非你俾條命我睇。我好想有冇一個你讀過神學嘅人，你條命係同你讀嘅嘢相稱嘅，以至到我服你。我好難服人嘅係，我服你。咁其中一個我服嘅係郭文慈牧師，係我當時嘅院長。我服佢啊，所以我跟佢學。我謙卑地喺佢面前見到佢嗰種謙卑，一個真係神僕人嘅樣式。好啦，咁喺大概半年前咧，我先生咧就嚟咗呢個機構度工作，咁佢就認識咗蔡牧師。佢每一日放工翻去就同我講：Phoebe，我發現另一個郭文慈牧師，就係蔡牧師。佢同郭文慈係一樣噶，
即係我常常翻屋企，我就會分享我神學院嘅經歷啊、郭牧師啊等等。佢一樣啊，不過後生啲、後生版本啫嘛。我好想咧，郭牧師同蔡牧師認識，佢哋就會知道自己大家係一樣嘅。佢哋都係咧有呢個過度活躍症啦，服侍唔停啦，淨係諗人嘅啫，自己嘅需要唔諗㗎。佢係一樣嘅。咁而喺呢半年裏邊，我睇住我先生咧，佢每一日翻工都好快樂。佢話好似翻咗團契咁樣。佢話佢前半生嘅人生咧就係服侍商界嘅。後半生嘅人生係服侍主，其實就係因為有啲好嘅榜樣喺呢個機構裏邊，唔係淨係蔡牧師啊。佢話啲隊工咧，個個都弟兄姊妹，即係大家係委身互相去服侍。哇！我見到佢，你話震唔震撼啊？呢個太太呢半年我見到佢生命好大嘅轉變，我見到上帝透過呢個機構點樣祝福一個人。咁所以我相信無論佢哋搞咩都好啦，一定係好，一定係我冇時間理解太多，係咁最後咧就頭先阿蔡牧師講咗好多，我想起呢句金句，我特登即刻撳出嚟。呢句金句咁樣數，想同大家分享，亦都係咧回應阿蔡牧師。歌羅西書1章28字咁樣講：我們傳揚他是用諸般嘅智慧，勸誡各人，教導各人，將各人呢喺基督裏完完全全咁獻上。就係頭先我聽到郭牧師嗰句嘅總結，用諸般嘅智慧啊！而家我哋唔好死咕咕咁樣就坐喺度咧，過嚟聽一篇道，又聽一篇道啊，就又嚟team building啊，咁樣真係唔搞唔掂啊！呢啲諸般嘅智慧，我見到呢個機構佢哋淨係用緊佢哋諸般嘅智慧，盡量個目的係咩啊？咪帶人去基督裏邊啫嘛。如果咁樣都唔支持嘅話，咁我哋點樣叫做互為肢體咧？咁所以咧，我好多謝呢個機構嚟去祝福香港嘅，咁啊，讓上帝繼續賜福俾大家。多謝 Phoebe 傳道，咁我都要借呢個機會好多謝阿 Phoebe 傳道先生啊，因為突然做咗半年咧，好似做咗好多嘢，佢所有嘅設計都去做嘅。咁咧，即係我見其實佢本身係一個好出色喺業界好出色嘅一個弟兄咧。咁我真係好睇到咧，神係活用緊佢嘅恩賜咧，喺我哋機構入邊咧，即係盡情咁發揮。我相信大家睇我哋啲 artwork 你就明。多謝晒 Phoebe 傳道。咁啊，都學傳嘅何國峰傳道，不如你又分享下。好啊，弟兄姊妹你哋好。咁啊，啲弟兄姊妹年青叫我 Terence 就 OK 嘅，係咁特別多謝蔡牧師啦，介紹今日呢個計劃。咁我哋之前都有機會學傳一啲同工去過，好感個體驗館。咁我頭先買咗廣告啦，唔再買啦。咁都真係好正啦個體驗。咁另外我哋有啲同工都即係去亞協上一啲生涯規劃嘅課程，咁都係好大嘅得着咁樣咯。咁我自己睇到呢個計劃，因為我哋學傳即係老牌嘅機構啦。咁我負責校園事工嘅，咁我哋其實都做好多門訓嘅。咁但係咧，我哋睇呢個計劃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其中2點就係特別同年青人呢幾年咧個處境好似嘅。即係我覺得睇個計劃裏面比較深刻係好強調嗰個作為人嘅召命咯。因為我諗教會好多時係講福音使命，咁但係我哋過往嗰個福音觀可能係比較係報導直接，或者係一種嘅即係所謂客。又唔係話唔啱，但係比較狹窄啲嘅一種觀念，就係傳福音啦，或者係四律嘅傳福音啦，或者係查經咁嘅方式啦。咁嗰個係重要嘅。咁但係我睇到呢個計劃嘅時候，覺得係我 get 到嘅就係好強調以人或者以創造出發，翻去本源。特別我好中意係未信嘅。未信者嚟講咧，我哋叫佢入嚟玩，咁其實出邊真係好同意，出邊大把嘢玩啦，大學 O-Camp 啊，即係好精彩嘅。咁我覺得對於譬如大學我接觸嘅大專生咧，其實好多我哋叫做emerging adult 啦，18至29，我哋近年機構比較研究多呢個範疇。其實佢哋嘅處境好特別嘅，好多時佢哋呢個年齡層咧係諗緊啲人生嘅價值，究竟我為咩而活啦？咁我哋會覺得哇咁認真，呢個年青人係咪諗呢啲嘢㗎？但係其實係印證佢哋係嘅。喺前線嘅裏面，我發現咧，就算未信嘅人咧，譬如佢揾到黑膠碟，原來係佢嘅召，即係 so call 佢哋未入信主啦，但係神俾佢一個嘅負擔，其實佢哋係會願意瞓身嘅。咁所以我哋有時會覺得係年輕人躺平嘅，即係一代不如一代咁，其實唔係嘅。個關鍵係佢哋揾唔揾到佢哋裏面為咩而活，或者神俾佢嘅負擔係乜嘢。咁所以我聽到呢個計劃嘅時候咧，我自己第一個感覺係覺得好符合，譬如我哋同一啲年輕人去同行嘅時候咧，佢哋呢個需要咯。譬如我哋而家呢一代好多同工接咗啲年輕人咧，好同意 Phoebe 傳道講就係話，其實佢哋唔係再需要好多資訊，
基本上咧資訊2秒1分鐘 gen 晒俾你啦，即係 AI。咁但係我哋比較近年咧同工做比較多嘅嘢咧，就係同佢一齊去分辨資訊，因為咧唔係再俾資訊，但係咧佢哋會，我而家譬如 even 我咧做最多牧養嘅工作咧，就同佢一齊去分析個 AI 點樣分析呢件事。咁呢個係我佔我最大部分嘅牧養啦，基本上，即係佢 gen 到啲嘢點睇全福音，睇完之後你點樣睇，你點樣分辨，同佢一齊去傾咯。咁其實呢個過程，我覺得係一個好似呢個計劃裏面就係一齊探索，去問一啲問題，唔係淨係單去嘅查經啦，或者甚至用啲 AI 嘅工具啦，去查經啦，可以去俾佢自己去探索，但係你又會有一啲嘅整理咯。咁我覺得呢個係我第一點比較覺得係深刻啦。咁我諗到第二點就係，我覺得係好同意同埋吸引就係嗰個信仰生活化嘅。咁其實好多年青人咧，好多時而家返教會，坦白講，我聽唔少嘅 feedback，佢哋好真誠嘅，佢哋話我覺得教會嘅牧者好似冇乜牧養到我哋。咁因為佢哋多數譬如擺最多資源咧係長者啦，因為長者真係身體需要多，或者小朋友。但係咧職青咁你大個啦，係咪？即係仲你自己獨當一面啦。但我比較好 sad 嘅，有時聽到一啲職青初職或者大專，佢哋會覺得，因為大家都期望我哋係擔大旗，但係好多時佢哋嘅 feedback 就係其實我哋好需要牧養，係啊。咁我有時聽到都會覺得好痛心，同埋佢哋會諗究竟我信仰同我生活有咩關係咧？咁所以我都好有興趣，就係透過一啲生涯規劃啦，譬如呢個即係呢個嘅計劃啦，我自己會去諗我都好想睇到呢位聽到啲就係喺個過程裏面點樣，譬如嗰個除咗個課程為本咧，其實喺個埋身嘅裏面，其實係點樣設計嘅？因為佢哋其實可能未必淨係需要單向嘅課程，可能佢哋教會又有，跟住機構又有，亞協又有，跟住佢哋就會諗已經好忙咯，香港人。咁年輕人就會問啦，咁點解我要參與咧？或者佢就會問啦，咁除咗個知識嘅傳遞，其實有冇一啲平台係俾我有個疑惑嘅過程，問一啲嘢，甚至信仰嘅挑戰性嘅問題，而係 OK 嘅喺呢個平台，例如討論一啲性別議題嘅嘢，係原來 OK 嘅，可以討論嘅喎，喺個即係喺個門訓嘅裏邊。咁如果佢哋覺得係得咧，佢哋一定會嚟嘅。咁其實佢哋點解好多人話佢哋唔再愛真理啦？其實唔係嘅，即係譬如喺我哋營會裏面，仍然譬如每一年我哋學傳教啲營會咧，其實譬如好似呢幾年咧，起碼都有50個以上嘅人係願意回應全職服侍嘅每一年。而佢哋係願意擺喺宣教裏面，咁所以其實有啲越嚟越難噶啦，做唔到噶啦。其實唔係，但我覺得係如果我哋能夠知道佢哋嘅心聲，而關切性知道佢哋嘅需要，以至喺門訓裏面去回應到咧，其實我估係呢個係可以幫到。咁所以我好期待呢個計劃。咁即係知多啲嘅時候，我可能我都會學傳做少啲咯。我哋一齊合作，鼓勵佢哋嚟呢度，或者特別初職嗰啲我哋比較弱嘅做得。咁可唔可以喺佢初職嘅階段參與呢啲嘅計劃，可以幫佢揾探索職場嘅照明咧？咁樣係少少回應。好多謝晒啊 Terence 傳道。咁啊，其實我即係好啦 raise 個問題，咁我都可以簡單去分享下啊，究竟點樣做咧？咁我就諗起咧，最近咧我哋一個契機，咁就話説咧有間教會，咁其實咧佢哋有共享空間啦。咁喺共享空間裏邊咧就接觸到啲年青人。咁其中一個咧，其實就係考 DSE 嘅。咁跟住其實佢咧就對於音樂劇咧好有熱誠啊！佢好想咧搞一個音樂劇。好啦，咁於是佢就同間教會嘅負責同工就分享啦。佢就咁啊，教會負責同工咧就好支持喎。哇，好好啊！你搞個音樂劇啦。咁跟住咧呢個年青人咧，其實咧我想講咧，佢考 DSE，佢咧好快咧又招聚到一個咧中4升中5嘅係做編劇嘅年青人。跟住一個咧係做開盜獵演，有一個年青人啦，不過大少少嘅。咁有3個鐵三角嘅咯喎，佢就覺得咧可以咧成到一個 team 咯喎。咁跟住咧，佢哋再喺佢哋嘅社交媒體裏邊咧，佢哋就諗住咧 recruit 人咧去做呢個嘅演員啊，台前幕後咁啦。咁喺好似1-2日裏邊咧，就 recruit 咗60個年青人咧，都係中學生嚟嘅喎，有2/3嘅係未信主嘅喎。好啦，咁佢哋就好雀躍咁啦。咁所以咧，我想講係咩咧？其實呢個年青人咧，其實咧就佢哋就點解諗下點解搞呢個音樂劇咧？係除咗佢哋對音樂劇好有熱誠之外咧，其實佢哋好想咧就係咧用1年嘅時間，就係咧同呢班年青人同行。咁所以其實搞一個音樂劇唔使1年咁耐嘅，但係咧佢就要拖到1年咁長咧。咁就希望咧喺個過程裏邊咧透過彩排。
跟住有啲小組，於是咧就可以咧一路跟進住佢哋啦。好啦，咁所以咧其實長話短説。咁咧，除咗有教會嘅支持之外啦，咁呢個年青人佢又自己 recruit 咗一班年青人啦。咁我哋機構又做咩角色咧？我哋就係做培訓嘅角色啦。咁我哋就將呢啲生涯規劃啊、軟實力啊，因為佢哋排戲嘅時候，其實佢哋需要磨合啊嘛，係啦，需要 team building 啊各樣嘢咧。咁我哋要將呢啲元素同埋馬太福音呢啲嘅元素就擺咗喺嗰個彩排之後嘅一個場景入邊咧，咁我哋其實咧簡單地嚟講，我諗咧要真係咧教會要招聚呢班年青人，的確係唔容易。但係其實咧真係可以投其所好，佢哋究竟佢哋嘅 passion 喺邊？會唔會按住佢哋嘅 passion 就招聚呢班人？跟住咧睇下咩平台可以長時間同我哋同行嘅時候咧，就將一啲牧養嘅元素就擺咗喺呢啲小組同行嘅時間入邊咧。係啦，咁我就簡單啲嚟講咧，都只係講一個例子啦，因為仲有最近都發生好多咁咧時間關係，咁啊都希望咧就係同埋咧，我哋都知道，正如我哋講咧，其實我哋機構咧即係人手係非常之緊缺嘅，我哋好需要同教會啦、同機構咧、同神學院咧去多啲合作，咁希望咧就真係只係好單純、好想將咧人咧完完全全帶到去上帝面前咯。咁期待以後有同學前合作啊，同播神有合作機會啦，同唔同嘅教會有合作機會，好唔好啊？咁我反而咧想，仲有冇時間啊？想問，係啊，係啦，仲有啲。係啊，緊住啲。好啦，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咁大家咧頭先咧都我哋冇夾過嘅，咁似乎咧都好正面啊。咁咧大家聽落去，但係聽完呢個異象嘅時候咧，你感受到喺一個基督教嘅即係羣體入邊去實踐呢個運動咧，會唔會又聽下大家有冇咁會唔會諗到一啲挑戰或者困難係會即係我哋需要嚟到去考慮或者回應嘅咧？咁唔輪流嚟啦。咁譬如諗到嘅嘉賓就可以分享下先啦，好嘛？上次嗰個嘅 workshop 啦，其實有一個環節就有啲 card games， 即係其實 card 裏邊咧就好多發掘你自己嘅，你覺得你自己嘅專長啦嚇。咁第一 part 係咁樣嘅，第二 part 咧就係你覺得教會嘅專長、教會嘅異象係乜嘢啦咁。咁對於我哋嚟係好大幫助嘅。當我哋即係每個人整合咗之後，返教會再整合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原來呢個我哋教會有呢啲嘅專長，或者呢個方向可以去嘅，或者我哋呢班嘅同工、呢班嘅執事有各樣唔同嘅恩賜，我就可以點樣配搭嘅。但係當再進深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就發現應該點樣去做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啲餸擺晒面前啦，我哋點樣將佢炒埋一碟咧？咁係又好好問題，同埋咧，好似 Q 我下一個環節咁喎。咁嚟緊咧，一陣間我哋就會介紹兩個工具。咁其中一個即係呢兩個工具咧，都係回應緊呢個大使命嘅運動。但係咧，即係又唔使點樣好深入嘅裝備咧，其實你都可以用呢個工具咧喺教會入邊咧嚟到去運用噶。咁我留待一陣間咧可以介紹多啲，好唔好啊？我講少少啦，係咯，我覺得即係聽落去嘅時候係吸引嘅，特別即係喺嗰個系統，好嘅系統，逐個階層啊咁樣去幫助佢成長。咁我會即刻諗譬如因為我始終對開啲大專生咧，佢哋嗰時都真係好忙嘅。咁我就會諗佢哋會諗我咁多 program 咁多唔同嘅嘢點解我會參與咧？佢哋會知道嗰個即係 kick 到佢哋心裏面嗰位係咩咯？咁另外就係有時我哋譬如我哋學傳都係好長咁啊，即係 CCC Crazy Christian Cup 咁啊。咁即係我哋都會不斷成日自己內部反思。其實我哋嘅學生本身學業嘅壓力而家一代再大咗，咁我哋門訓又搶去喎，我哋自己都會諗究竟係咪要咁忙咧？咁樣咁我哋譬如今年營會我哋都有搞躺平，真係叫你瞓下棺材。其實係好奇怪，學傳教呢啲嘢，咁但係好大 impact 嘅。咁我哋就會諗，如果個系統係門訓係比較有階梯性嘅，咁點樣可以 sharp 或者佢哋 less is more， 或者係真係我好中意就係佢哋 soft skill， 我係極同意嘅，即係好吻合，就係其實佢哋係真係好需要。特別用開網絡，而呢啲位如果可以再 sharp 啲，或者佢哋專注喺呢度去幫佢哋，但可能有啲嘢譬如簡化啲或者咩，可能佢哋會吸引啲，因為我哋已經好忙啦，即係對於大學生嚟講，咁或者初職其實都好辛苦。咁我諗嗰個同教會嘅配，因為教會又搶去，
機構出去，跟住播出去。咁點樣喺呢度佢有啲 priority 嘅整理，可能其實係幾關注嘅，即係參與者咁。好，咁咧呢個我都幾想答，因為大家熟悉我咧，都知道我其實有一個好中意做一樣嘢，我啲同工就好熟噶，就係中意一雞十味嘅，就唔中意做好多嘢啦。屋企都係簡簡約約，但係你做嗰樣嘢咧，你其實咧就達到好多個 purpose 啊。咁我想講咧，其實的而且確，我哋確保唔到啲年青人係咪真係會俾我哋咁樣去牧養，但係我哋諗到，如果啲年青人佢感受到呢一樣嘢真係好有價值，佢學出嚟好有意義，同埋咧佢真係好有用嘅時候咧。咁我諗咧，其實佢會自動就留低。咁我舉個例啦。咁其實譬如點解我哋不斷其實唔使做咁多嘢，就係生涯規劃，因為對佢哋自己嚟講，佢哋好想知道自己嘅方向噶嘛。咁所以咧，本身佢哋就好有興趣。咁所以我哋主力去去運用啲 program 幫佢揾翻自己嘅方向。其實佢哋係會好開心喎。佢唔係覺得做埋啲無謂嘢喎。咁呢樣嘢係第一樣嘢。第二咧，我覺得。另外一個我經常經歷嘅就係我哋嗰個馬太福音查經，就係呢啲年青人咧，所以我成日覺得好奇妙。佢哋好忙咁啦，但係咧佢哋又查到咧3更半夜咁啊，成日中意留喺度幾個鐘喺度查嘅喎。咁我嗰個關鍵係咩咧？其實我諗係啱嘅方法、啱嘅引導，同埋咧俾佢睇到頭先講嗰啲軟實力。我哋未必需要一個課程。我哋正如我哋所講，耶穌就係一個軟實力嘅高手。我哋深度地去喺馬太福音裏邊咧認識耶穌嘅教導咧，其實嗰啲軟實力咧我哋就可以掌握得到。咁所以咧，只要我哋好好去掌握點樣咧喺查經嘅裏邊咧，去幫弟兄姊妹咧進入到個聖經，佢覺得引人入勝嘅係啦。咁我覺得其實咧呢啲年青人就被吸引係啦。咁我覺得係咯。咁再即係。我諗其實我都好明嘅，其實的而且確係唔容易點樣做到引人入勝嘅嗰樣嘢咧。其實我諗一陣間我哋都會提供一啲工具嘅介紹啦。咁都係我哋嘅 purpose。咁希望一陣間咧又會俾到一啲 insight 大家，好唔好啊？咁最後如果你叫我問嘅話咧，我就會邀請你哋機構咧向神學院老師埋手。係。因為講緊好多受眾啦，大家好唔得閒啦嚇。但係其實一個領袖，如果佢認同你哋嘅服侍，甚至佢會 refer 佢嘅學生或者佢嘅教會嘅人嚟到去，不如即係借力打力啦，我哋唔搞你呢樣嘢，就你嚟你哋嗰度啦。喂，咁呢個係可以咪一雞好多味咯？咁可以諗一啲 program 係俾神學院老師嘅一啲退休嘅嘢，或者直接送上門，你送一啲嘢嚟上嚟我哋神學院行路係，咁可能會幾有用。好多謝你嘅建議，我哋會主動啲。好，咁好多謝咧3位嘅嘉賓，其實佢哋今日都好忙嘅，係啦。咁我哋不如再俾啲掌聲，佢哋幾位，即係希望上帝咧都喺你哋唔同嘅崗位入邊咧，都大大使用你哋去成為更加多人嘅祝福，好嘛？